Hello，范先，我哋今日咧去講下呢個 title search 啦。咁我想問下咧，其實係邊一個去做 title search，即係買屋嗰陣時候，同埋邊個負責睇 title search 嘅咧？其實咁我哋每次賣屋嘅時候咧，通常都會落一個 subject 啦，係 subject review title 嘅。咁其實邊個應該去 review 呢個 title 咧？其實係應該係律師嘅責任。咁但係因為我哋要落 subject 之前，咁得幾日嘅時間係咪？咁所以我喺度會教各位買家自己點樣簡約咁去睇下呢個 title 啦。咁首先咧，點樣可以索取呢個 title 咧？你可以問賣家嘅 listing agent 俾一個 title search 俾你嘅。或者你亦都可以係上網去 Land Title 嗰度 online order，大概都係10零20蚊一份就可以 order 到噶啦。OK，咁其實入邊要睇啲咩咧？咁首先個 title 會睇到乜嘢咧？會睇到你嘅註冊地址係咪你想買嘅依間屋啦，同埋個屋主係咩人啦？有可能係個人公司啦，有可能係兩個人嘅一個 title，或者甚至更多嘅人按個 title 啦。咁你 make sure 同你嗰個地產嗰個資料係咪同一個人咧？有時候有啲出錯都唔定嘅。咁往往呢啲就俾人忽略咗嘅。咁喺個 title 度咧，仲會睇到 mortgage 嘅一啲 information 咧，有冇貸款定係買咗噶啦。咁同埋如果你係買condo 同埋買 townhouse 嘅時候咧，佢會有兩份 title 嘅，一個係 common area，一個係你自己個 unit 嘅 area，咁係會有兩個。咁獨立屋咧就只有一份 title 嘅啫。OK，咁喺貸款嘅角度嚟講咧，即係我就都會睇嗰啲啦。但係貸款嚟角度嚟講咧，咁即係當譬如你買屋嗰陣時候咧，點解買家都要查一查咧？咁第一啦，佢可以查完之後咧，睇下呢度呢個屋主而家現有嘅屋主仲有冇貸款啦？咁如果冇貸款嘅話，可能佢係有買嗰個日期，咁可能係佢可能20年前買嘅，咁樣20年後已經冇得貸款啦，可能即係講價又可以講得好啲啦。又或者如果你通常咧有貸款嗰啲咧，你要見到即係你譬如4、5版title search 咁，你去到最底嗰版嘅時候咧，你就會見到咧最近期咧佢做咗咩貸款啊，同埋邊一個持有啦。咁你有時見到 TD 啊、BMO 啊、CIBC 就係一個銀行嘅貸款啦，你就見到原來佢喺BMO 做咗貸款咁樣嘅。咁但係有啲咧貸款咧就唔係經過銀行做嘅，譬如叫做乜乜 capital investment 或者乜嘢 capital capital direct 咁樣啦。咁你嗰啲咧就其實就係 private lending 嚟嘅。咁如果咧你越多呢啲咁嘅公司註冊咧，即係代表佢已經有一案啦，或者有2案啦，甚至乎係3案嘅。咁嘅意思就係話咧，佢已經俾緊一個好高、好高、好高嘅利息，咁佢係急放嘅，即係佢越快賣得出咧，佢就會越少俾呢個利息。咁呢個情況之下咧，買家就可以咧斬下價，或者即係落 offer 嘅時候咧，可以俾低啲嘅價錢，睇下試下佢個底線去到邊咯。好，咁我哋再講下買獨立屋同買 townhouse 或者公寓有咩唔同咧？因為始終一個係non-strata，一個係 strata 嘅。咁首先我哋而家講緊 freehold 咧就係永久產權嘅。咁仲有個 leasehold 咧就通常係99年啊，或者甚至得60幾年嘅。咁嗰個另外一句話啦。咁我哋而家講下。同埋 townhouse 同 condo 咧，你會見到其實有啲 easement 係正常嘅，因為佢有好多公用嘅地方咧，譬如樓梯啊、電梯啊或者 gym 啊，佢哋都會喺個 title 上有好多 register 嘅，咁呢個係正常嘅。咁但係買獨立屋嘅時候咧，因為你係擁有一塊地，咁你就會要小心啦。如果一塊獨立屋嘅 title 上淨係得一個人嘅名，或者有個 mortgage，其他都係 non-outstanding 嘅話咧，咁呢塊地係 pretty clear 嘅。係方便你，如果以後攞嚟起屋啊，或者賣地攞嚟 rebuild 咧，呢塊地比較好啲。但係當你有時見到買間屋，你諗住 rebuild，你就要留意幾樣嘢啦。首先睇下個 title 上有冇 easement。咁 easement 咧就係嗰啲地役權啦，即係所謂嘅可能有啲市政府嘅人會可能入到你個地嗰度啊，睇下有啲乜嘢水管嘅問題啊，或者係有時見到 tellers shore cable 啊，會可以唔需要你嘅 permit 去入到你嘅 lot 嗰度去整要維修嘅。咁另外一樣嘢咧就會見到係 right of way。right of way 咧通常就會喺你個屋嘅四周邊
通常都係下水管道啊，或者係排污管嗰啲地方係 city register 嘅 right of way， 亦都有可能係 right of way between 你嘅 neighbour 嘅。咁如果你喺 rebuild 嘅同時咧，如果你諗住係 rebuild 以後呢塊地，咁你就要相當make it clear， 要去 city 睇翻下你呢塊地究竟點解呢個 title 上有咁多 right of way 啊，或者有 easement。咁最尾咧，你有時會見到佢個 title 上仲有啲 deferral tax 啊，咁係正常嘅，因為有啲老人家或者屋企有小朋友18歲以下咧，佢哋係會做 deferral tax， 咁佢都會 register 喺你嘅title 上，因為你將你以後換屋嘅時候賣咗嘅時候咧，你爭嘅所有嘅 tax 咧都係要回復翻俾政府，咁你先有一個 clear title 喺你嘅 house 度。最尾會見到有時會見到啲 CPL 係咩咧？係 certified of pending litigation， 咁呢種咧都係正常嘅，通常會發生喺咩屋嘅情況下？就係假如兩公婆離婚嘅時候咧，對方如果係唔係太愉快嘅時候咧，對方會係申請律師申請一個 CPL 喺你嘅 title 上，咁都係正常嘅。咁就阻止到唔俾賣屋住係咪啊？可以賣屋，呢個係一個誤會嚟嘅，好多人都會覺得話我離婚打緊官司係咪唔可以賣屋？係可以嘅。點解要有一個 register 喺度咧？只不過係 make sure 你賣咗屋，因為呢個係一個夫妻關係啦，或者甚至係 common law 嘅關係。佢分賣屋嘅時候咧，佢係要分得部分嘅 portion 嘅。咁佢只係 make sure 呢個人 register 咗之後咧，唔會另外一個人賣咗屋唔分錢俾佢。OK， 所以咧查 title search 咧就好似一個人查心電圖咁樣，即係你要識睇啦。如果你唔識睇嘅話咧，你可以問你嘅經紀啦。咁其實經紀只不過都係義務幫你嘅啫。最緊要即係如果即係經紀係義務幫你即係有呢個知識，但係如果真係要查證究竟即係佢嘅解說啊真係啱唔啱嘅話咧，最好都係問律師咯。係啦，而家咧有好多越嚟越多嘅細 house 咧，你會見到佢嘅 title 上有一個叫做 covenant 嘅。咁 covenant 係咩咧？譬如嗰一片嘅 house 咧，大家都要用同一款嘅屋頂或者同一個色系。咁你有時話我唔中意啊，我中意用大紅色啊、大藍色令到我個屋頂靚啲，其實係唔得嘅。如果你嘅 title 上係有個 covenant 嘅話，你最好咧就去 title search office 問下佢嘅 restriction 係乜嘢，咁避免一啲冇必要嘅紛爭咯。哦，原來係咁嘅。好啦，今日多謝你嘅解說，好清楚啊！我哋下一期再同大家分享地產同貸款上嘅資訊啦，下期見啦，拜拜。